好，大家好，貓叔咧，又嚟打叫啦，咁啊，啱啦，爭啲撳唔到嗰個乜嘢，撳唔到個 mission。打喪屍咩？係啊，琴晚我同你打喪屍啊，你唔記得咗啦？哇！不過係悶嘅，打到咁上下都眼瞓。連阿超咧見到都話嗰隻咩 game 嚟？照頭就 OK， 等我換翻啲武器。其實就唔係真係好悶，不過咧就個火力量個火力係弱咗，真係個火力係弱咗嘅，因為其實我打緊啲係真係好難唔到嘅嘢，好難打啊！因為佢到咁咪好難。係啊，同埋死咗喺個 trap point 嗰度開始咧，我入緊嚟啊！trap point 咧開始咧就變咗就會即係又要再打過嗰段咧，就會比較悶啲咯。OK，come on！點解我師傅點解我喺天棚出嚟嘅？台梗係啦，我喺天台諗住做嘢，點知你又話入嚟啦？我諗住有個經理可以殺下嘅，有個經理殺下，你知唔知？你咁樣冇啊，經理冇啊，你咁樣 call 咗我喺個天棚嗰度，我喺正個我落翻地下咯喎，我喺正個閉路電視下邊咯。咩啊？都話security房搞掂咗咯。哦，搞咗啦。OK， 收到。梗係啦。OK， 咁而家咩情況？仲有幾多隻 secure？喂，阿坤你過嚟望住個 cam 啊。OK， 我擺 body bag 啊。哇 OK， 咁啊，隔一個都未殺嘅，隔一個都未殺，哇！出嚟啊 ！OK， 咁等我清咗街外邊嗰啲傻佬先，因為4個骷髏骨㗎。明白。公園有個人喎。哇！公園已經坐低咗個啦，煩啊！條街嗰度有一個咧。得嗰件我嚟，嗰件等佢入。等近啲數殺。係啊，睇下先。佢去到兩架車中間嗰位咧，殺咧就啱啱好噶啦。一個格唔得啦，入去個走廊，兩邊都有格啊！呢件我可以綁喎，我唔使懟死佢。叫咩？夾萬同咩前面都有。哦，得冇問題。我而家喺後門等睇有冇嘢出嚟嘅啫。OK，come on， 費事慳翻個 body bag， 唔打死你。地不斷執個位。拉佢入。冇鏡頭喂，去邊啊？柒咯。OK， 好。其中有間翻去櫃員機嗰邊，跟住有間好近我噶嘛。唔得啦，而家又嚟過啦，又坐低啦，啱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而家呢排啊，好似越嚟越多嗰個新聞，即係報道咧，就話有好多人咧都話要因為某個地方咧就要認同身份啦咁樣。咁啊冇計噶啦，有時候佢哋嗰啲係咪先隻眼放喺邊咧？放喺呢度啊嘛。咁啊咁所以。你又冇得怪嘅，係咪先？世線揾冇飯食，你係咩嘢都咩都要做得出，係咪先？馬死落地行，咁啊有時候即係以前話冇得撈，咁你都要擔泥，你都要去做噶啦，係咪先？咁變咗佢哋呢啲。咪要辛苦啲咯，係咪先？拋個身出嚟咯，係咯，拋個身出嚟。不過貓叔都好中意講嗰句嘅，出嚟行又預咗還，係啊。咁你既然做得出，咁你變咗你就唔可以賴人咯，即係唔可以話點解你哋咁樣去侮辱我又好，咩都好咁樣。即係呢個好似一個套餐嚟噶嘛，一個 A 餐咁樣。你要食呢啖飯咁你後邊嗰啲甜品你咪要受咯。咁你又以為係甜品啫，但係其實又酸辣嗰啲你唔知噶嘛。喂，等陣點解會喂唔得，點解你要喺個吉面前行？但係點解隻吉會咁？意思係
坤已經 mark 緊個格㗎啦，你仲要行喺佢前面。冇啦冇啦，響啦好啦，響啦。響啦。唔係啊，其實咦勁喎，嗰個叫乜鬼啊？個閉路電視房你搞得到啊，勁喎！因為呢個位冇閉路電視。搞咗㗎啦。我知啊，咪話俾佢搞咗。我諗住印一印，其實我諗住印一印佢咧，係等佢行入嚟啊。冇得印㗎。冇得印嘅咩？冇得印嘅咩？冇㗎啦。唔係佢有出問號，佢會行過嚟嘅咩？真唔會啦。OK 啦，唔緊要。呢個唔係鋪裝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唔係鋪裝，我咪得啦。可以 reset 嘅。咁啊希望大家即係貓衰又係中意嘅一句就係即係自己個人意見啦，就做翻自己咁樣。如果你自己你自己做嗰樣嘢做出嚟，你過唔到你自己嘅話，咁係咯，咁你係預咗俾人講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忠於自己做嗰件事，認為係啱嘅，咁後邊嗰堆副作用啦，我叫副作用啦，咁就要受噶啦。你阿基係咪入得去攞卡㗎？定係點㗎？我入去攞卡。入得去攞係個副骨。喂，正喎！嗰個閉路電視房又喺側門喎。哇！屌喇叭！我要撇啦！嗰隻實嬌行緊去咗側門啊！我睇下咩辦法可以行翻出嚟先。OK， 好。咁啊我而家要做嘅嘢就係先清咗街外邊啲人先。阿坤，我開門俾你入嚟，幫我望住啲鏡頭得噶啦，你可以唔使搞其他嘢。好啊。OK， 咗件。我抌入，跟住你又可以做其他嘢嘅。我抌入去㗎，唔得喎，唔可以抌入架車度。架車未開俾我。OK， 唔緊要啦，我揾個靚位掟喺度啦。OK， 好，咁我跟住揾埋另外嗰隻街外人先。點解有問號嘅？冇嘢，個格啱啱見到我。得，冇事。佢啱啱行過，啱啱開。我見到嗰個房就喺呢度，不過張卡係咪你攞咗啊？阿貓攞咗啦。我攞咗啦，喺嗰度啊。我而家但係我一陣間要諗辦法點樣行過去開門。人㗎？而家咁樣掹唔到嘅，你掹唔到行去咯。我覺得咁樣仲安全。喂，咩事？點解會見到有感嘆號嘅？喂，哇，着我發晒佢唔咯，到。着晒咯。唔緊要啦，殺佢唔到啊！喺隔離啫喎，瞓低咗。喺隔離啫。咩隔離啊？條友嘛，唔係瞓咗你隔離咩？跟住佢趴低撞，我以為佢死咗，跟住我諗住繼續行。點知佢起翻身，跟住我就已經瞄唔到佢。咁唔怪着晒啦，即刻佢一開槍就即刻着。係啊，冇問題，第三剔，慢慢嚟。冇理由噶嘛。輕鬆打啦，有幾難打。佢個歐逼，我已經打咗歐逼。我出去裝人啊嘛，佢哋個個都 level 1嘅，level 1嗰啲啊。infamous 啊！喂，點解我着嘅？你近得滯啊嘛！我石頭閃入去噶咯喎。reset 近得滯啊 ！reset，我最後咁樣喺側邊咁樣閃入去喎。我有某段，我完全睇唔到個實 Q 喺邊，應該係喺個提款。你慢慢。佢應該企咗喺提款機嗰度，但係我行得好快喎。照計我應該佢最多都係出個小問號，未去到話。
即刻出感嘆號。好，再嚟。OK， 第五剔。咁其實咧後邊咧琴日係咪啊？好似係琴日都有好多新聞團體嗰啲咧都有報道咧，就係講話嗰個16歲少女嗰張相咧，其實即係個爭議性喺邊嘅。即係你 crop 咗佢，睇係你 crop 淨佢啊，睇係咩啦？你睇下有問題啦。但係其實佢成隊人都自己攞翻，你成隊人攞翻自己嗰個國家嘅旗，嗰個國家啦，即係出身啦，係啦，出身嘅旗啦咁樣，咁唉，都係真係唔係 OK 咯，都係冇辦法啦，只可以講話玻璃心係嘛？玻璃心定係玻璃心啦。個 cam 見到你唔夠力，哇！屌喇叭！有個感嘆號冇啦，着啦，唔緊要小事，因為嗰度嗰個閉路電視放喺側門啊，所以嗰個位都其實有啲難。喺後門我唔使諗啊，即刻衝入去搞掂佢。唔係喺側門都可以睇下佢係望。勁喎！頭先你咁勁嘅，第一嘢側門都俾你爆咗入去嗰個閉路電視房。佢望前面啊嘛。哦，唔係，佢冇 cam， 佢門口冇 cam， 我頭先見到係啊冇 cam。經過綠貓叔咧8次，係啊第8次咧努力咧，終於搞掂咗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手上咧應該係清晒3隻格，就再搞埋嗰個閉路電視。咁而家要做嘅嘢咧，應該咧就係去。執 tail 啦，有啊，仲有一個格，哦，你而家紅咗嗰個嘛？見到，係啊，啱啦，咁即係嗰個我哋衝入去爆啦，係嘛？點解會轉嘅？執埋佢先，執埋佢，點執唔到喎？嗰個你等啦，唔好心急啦。你因為出邊有人喺度㗎。你喺個位殺咧，佢嗌嘅，係咩 ？OK， 咁而家咩？上次我咪殺咗喺嗰個位咧，跟住側跟啲人咪跳鬧邊啲人咪嗌咯。哦，等陣，街外有人，我而家去緊執佢。嗱，調翻咗 office 入邊嘅人，呢個你夠 body bag 咧就可以做嘢。呢個街外人應該唔會見到啦，因為街外應該冇晒人。OK， 得，應該安全啦。咁而家咩情？你放定 body bag 喺用晒啦。而家得翻呢隻，得翻呢隻格啫嘛，得翻呢隻格啫嘛。係啦，可以殺 office 入邊嘅人嘅。哦，咁勇猛啊！但係問題就係睇一隻格個位置喺邊啊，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就喺支票房啦，支票嗰位咯。係。咦？佢行緊入嚟喎，行緊入嚟揾喺個細房仔嗰度喎。成日殺唔殺到你？唔得！哇，勁喎！咁樣一槍打落去，咁啊勁喎！果然係壓殺死啊！果然係壓殺死啊！咁樣可以咁樣衝過去打，嗰個隔喺個中間嗰個通道細房位咧。咁都俾佢執到，喂咁冇咯喎，死晒咯而家係。咁可以搞 office 邊嘅先咯。真係冇格噶咯，而家呢間警乜嘢？但係要打teller，要打 teller。唔係，我同你打咗 office 邊啲人先啦。不如咩啦？唔好咩啦，就衝啦。你打咗 office 先，不如衝啦。冇啦，不如衝啦。阿坤，你 ready 住喺嗰個 teller 側跟隨時衝入去。ready 住，誒有問號。跟住我同阿貓入去 office。喂，不如唔好啦，一次過嚟啦，好，因為我費事去嗌夠嗰邊嗌咧個 teller 聽到啊。OK？ 呢度唔會㗎，因為呢度好多人㗎，呢度成3、4件㗎，會唔會啊 ？OK， 阿坤入去搞到 teller 就我嗱調翻轉。得秒啦，打啦！咦？
點點解會咁啊㗎？Call police 係啊，有個人啱啱着呢條友啊，邊條啊？街外人啊！呢條啊，呢條啊，冇人喺呢度，死咗啦，死咗啦！誒，佢見到嘢喎，打咗，我應機。喂，你唔好企埋個玻璃度啊，大佬！冇事啊，冇玻璃，冇玻璃冇玻璃嘅。嚇死我！嚇死我！啊，頭先仲講緊，先叫啦。頭先仲講緊話會唔會有 secure 會再上2樓啊？佢真係上2樓，係咯，即刻有件，好即刻衝上去。係咯，高年力啊！ OK，我清一清街外先，我唔記得咗街外仲有冇人？有啊，咩事？啱啱睇撲街啦你！冇 body bag，阿坤，你係咪仲睇緊嘢嘅？冇 body bag。個間喺另外而家呢個間喺提款機嗰邊。哦，好，執咗幾多件格啦？你哋？你冇乜點數啊？好似天棚有1件，頭先天棚我執咗先執多1件，跟住去咗個落頭，去咗個落頭，去咗個落頭。度腳，你小心喎！office 嗰邊有閉路電視喎，喺個街側跟住喎。但係閉路電視搞掂咗㗎啦。哦，咁得啦。角落頭。隻格喺邊？得翻一隻啫喎，點解咧？一剔搞掂啦！一剔搞掂啦！希望我哋可以搞掂啦。個門口喺邊度啊？阿坤點啊？阿坤，門口喺邊啊？Tail 門口喺呢邊開，呢度。前門 OK 得。係啊，我入去，等我上貓屎先。你等個雷神 ready 埋先，得咗嗰2個。雷神 ready 未？而家我 ready 噶啦，而家要做乜嘢準備？嗱，大辦公室嗰邊咧有格，但係咧亦都有咩話？亦都有人啦，所以我唔知點樣解決。喺屏風後面嘅。咁咧，你哋全力打 tail 啦。CCTV 清咗未啊 ？CCTV 清晒㗎啦。OK，即係齋打人。齋打人。預備得未？Ready。OK， 1、2、3。你打 tail 啊，阿坤啊。記得 tail 啦。你。Go！ 打 tail 啦，掉 tail 啦。打咗，有隻人打邊，得搞咗，我認緊機，我認緊機，我喐唔到啊！我辦公室呢邊仲有3個市民，得我嚟殺，仆街啦你！睇下先，市民，快啲揾市民，仲有應該冇啦，冇啦，一開轉佢就會出晒嚟嘅呢啲人。冇咯，清晒，搞掂，嘢搞掂 ，OK 啦，第10剔，第10剔終於搞掂啦，落轉，終於我唔係黑仔喎，唔係一栽埋嚟即刻肥佬咁樣。你唔掟手榴彈咪得？黐線，打多幾槍先，打去攞個油。正啊！ OK， 好，終於搞掂實冇啊！睇下台面先啊，有啊，果然落咗格啦，有3嚿錢啊！經理啊，終於落格㗎。CCTV 仲着喎，打爛佢先。揾到個包包啦。OK， 輕鬆啦。有咩就打晒佢。有咩就偷。咁啊，希望突然間諗起嗰啲 Bluetooth 嗰啲 mouse 咧，我上網 check 都要200-300蚊隻，有冇啲平啲嘅？冇，200-300。咁有冇邊隻襟用抵用啲啊？M558啦，白色。我買咗，用緊。For Mac 邊隻牌子啊 ？Bluetooth。你冇買其他，買 Logitech。你晏啲 send 翻個型號俾我。係咯 ，Logitech 啊，最平㗎啦，係咪啊？唔係最平，係最好。最好用咯，咁誇張。最好用。R 字頭嗰隻都得㗎。哇 Razer 啲好貴喎。哇！係。好貴。點解呢個 mon 打唔爛嘅？
邊個 mon？邊個？手榴彈，呢啲 mon 手榴彈啊！手榴彈，手榴彈啦，掟啦！頭先我都掟咗個手榴彈出去，妖，超方便。哇！哇，都唔爛喎，佢都唔爛喎，咩牌子嚟你㗎？側邊啲玻璃全部碎晒，喎，佢都唔爛喎。咩爛啦？佢唔係爛咩？爛咗咯！哎走哇！又掉，嚇，唔散喎，正啊！OK，我上2樓揾爸爸啊！應該係爆啦冇。爆啦，咩？你揾槍，你揾槍好驚啊 fit 佢咪爆咯？都唔係好爆喎，係啊都還原佢嘅會喎，係佢好還原，勁喎！自動修復啲咩記憶啲記憶金屬啊！千祈唔好買呢望大佬，我最強喎，以後唔使手榴彈都打手榴彈都唔你冇得換爛。 mon 喎，咪咯，冇我機呢個咖啡機都打唔爛嘅，好搞笑喎！嗰個係佢冇睇噶嘛。咁大件事，神屋胡騰，哦，真係打到手軟都打唔爛。真係揾下睇下有冇咩先。冇喎。OK。哇！你嘈嘅出，哇！屌，走啦，黐線，都係唔爛，都係唔爛。掟鬼晒手榴彈。啊，係喎，公園我未 check 但係咧，喎原來咧盞燈係會爛嘅喎，好笑喎！唔爛啦，上面啲天花燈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呢盞紅色呢盞燈咧係會爛嘅，好搞笑啊！邊咋？呢度啊，呢度啊，頭先俾我一嘢坑爆咗，好搞笑。哦，我以為裝飾嗰啲，我以為唔爛嗰啲咧，佢又爛喎。咦，冇晒子彈，仆街！ OK。啊，真係好，等我實地報導下睇下。實質 OK。係開緊啦，撻着中，望我攞包下攞包包，望下機先。阿機個鐵面具，跟住當然啦，阿雷神就係阿奇洛李維斯啊！咦，原來奇洛李維斯係有條疤嘅喎，個面嗰度係啊，有兩條疤光疤咁啊！係啊，有係喎左上角腳左眼角，怪咯腳嚟嘅，黐線，成有個套包咯，成個頭中間破柴。執晒包包未？應該執晒，因為我可以出現嘅地方我都見望一望。我睇下仲有幾耐先。5秒。誒點解人係 stay down 嘅？仲有人喺度咩？我仲佢頭先低咗佢喺出邊咯。哦， OK，開工。拍咗佢啦，拍咗佢。拍咗啦，唔好塌咗噶啦，嗰個我塌咗。對面街嗰隻啫嘛。貓叔咧，而家咧就就諗緊咧，想揾一個嗰個叫做叫燜燒壺啊，係日本一個傳統嘅助清酒用嘅器皿。咁佢咧一邊咧就係放炭嘅，咁啊你嗰個炭位咧上邊咧就可以燒嘢食啦，即係燒啲串燒啦咁樣。咁啊，右手邊咧就因為炭咧就去煲熱裏邊嗰啲水，咁你啊嗰個位咧就可以放啲清酒落去。咁啊張圖咧我放喺側邊啦咁樣。咁啊呢嚿嘢咧貓叔我覺得咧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係非常之適合咧一個人喺屋企咁樣飲兩杯咁樣咧，又有少少燒嘢食同埋放清酒。我喺日本咧就見到有個阿伯係講緊已經上咗即係上咗年紀嘅，我諗應該就唔好70歲都80歲嘅啦。嘅阿伯咧佢咧就拍片 YouTube 拍片就係咩咧？就係介紹好多清酒。咁佢飲親嘅清酒咧係大一列裝嘅，係咪1列啊？阿肥佬，即係最大支嗰支大炮咧，係咪1列啊？好似1.5喎。 1.5啊，我1.5。佢一飲咧就1.5啦，好大支嘅。咁啊1.5定1.8啊？1.8。1.8啊。咁啊，跟住咧側邊，哇有金。咁咧佢側邊咧就會燒啲串燒啊，嗰啲係菇啊或者啲雞啊咁樣。咁咧另外咧就係成個罐頭擺上去，就係即係日本嗰啲食罐頭仔咧咁樣放上去，咁熱咗佢咁就食啊。其實罐頭一熱，有時候咧罐頭熱咗咧，個味道咧更加香。
咁啊，我睇完條片咧，係啊我都覺得，唉，呢個畫面真係事實上真係無價，所以一定要嘗試下。咁啊貓叔咧就去咗日本網嗰邊度揾咗嘅。咁啊，其實日本而家咧亦都係仲係有職人啊，即係師傅係咪啊？嗯，係啦，咁啊師傅咧就仲係做緊呢個傳統嘅工藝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個所謂嘅本土文化咧，就唔係話好似某啲仆街咁咧，就先消滅啊，後起個紀念館出嚟嘅。咁亦都唔係話我創科局創新咧，就會將本土文化咧 upgrade 或者 downgrade 或者erase 咁日本，我覺得佢哋係非常之尊重嗰個本身嘅本土文化。咁啊，等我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因為佢咧係唔接受海外訂單，所以我就睇下有咩辦法咧可以揾到佢翻嚟。我諗真係用佢嚟享用清酒同埋食個罐頭咧，真係應該係人生拍手啦，拍手啊，啪聲噶啦隻手。拭目以待啊！希望我揾到啊！其實我諗到個方法咧，應該係去訂咗先，寄去，然後就係就去日本就親身去嗰間嘢嗰度攞貨。其實咪應該唔使訂，應該佢有嘅，本身係有貨喺度嘅，因為佢嗰個網頁咧有寫明嘅，即係有寫明價錢。如果佢只可以寄日本嘅話，唔知寄唔寄咧？我要 search 下先，應該肯寄啩。運喎，佢寄翻日本地址啫喎。研究下先。發翻嚟都係寄日本地址㗎。研究下先。跟住喺嗰邊再運翻過嚟咯。係咩？好，揾下睇下樂天啦。尤其是而家樂天咧，好多嘢咧都免運費嘅，都因為日元日水低啊嘛。咁啊，熊仔離開喎呢度咩啊？離開係嘛？係啊！一寄嗰把神奇轉一嘢鋸爆佢啦！財道斬啊！斬夾晚唔係咁犀利啊！咦，好少錢喎今鋪。3個骷髏頭啊嘛。係咯。 3個之前好多啊，有幾多袋㗎？而家出邊好多袋㗎，其實應該有8袋定9袋嘅。唔係啊，佢搬咗好多袋去車嗰度啦。咩？我搬咗車附近啫，未上車。點解我呢袋攞唔到嘅？邊度？門口嗰袋我攞唔到，奇怪。門口邊袋啊？正門口有一袋㗎。呢袋？係啊。攞咗咯。得咁少嚟㗎？高嚟㗎，唔鬼知道咩啦。或者攞唔到啦。哇！嗰度係金太重啦，掟唔到入去。都多，都 OK。OK，咁啊，希望嗰個16歲小女孩其實我寫到我見到一篇文咧幾好嘅，就係話佢為佢今次咁樣去道歉咧，就係為咗行更遠嘅路。明嘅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會明白佢點解要道歉，但係佢又同埋為咗因為咩嘢而道歉，因為咩畫面而道歉。咁但係佢行更遠嘅路咧，我相信係絕對係值得表揚，值得敬佩敬畏。因為以16歲呢個年紀要去做一個咁樣嘅做一個咁樣嘅行動咧，其實唔係個個人都頂得住，係真係哇！定手榴彈係可以話係一個大考驗。
OK 啦，哇！爭啲連我都領嘢，連我都奶塔。OK，哦，搞掂晒。誒，揾唔晒喎啲包包，我仲以為揾得晒咩添。compete 喎？咩啊？要翻心啫嘛，深啫喎，心啫。如果揾晒 complete 嘅，溫到綠色啊！係啊，OK 啊，唔緊要啦。咁啊，輕輕鬆鬆咁啊，偷個嘢，咁啊，希望即係要受到教訓嘅人啊，自然會受到教訓啦，或者被教訓啦。而家我覺得被呢個字咧，就成日都出現嘅啦。咁啊，擁有華夏文化嘅龍的傳人 ，A.K.A 香港人貓叔，咁啊繼續打劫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啊，撳個 like 啦；如果想繼續收睇，撳個訂閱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